我哋嚟到西班牙第二個島帕爾馬島，其實我哋之前都嚟過。今次我哋嘅郵輪就會響朝頭早7點至到晏晝嘅4點半泊咗響郵輪碼頭嗰度。我哋由郵輪碼頭出發，搭 shuttle bus 大概10分鐘就已經去到佢哋嘅市中心啦。我哋有半日時間可以喺呢個島度慢慢行。我哋身後嘅呢座建築物就係呢個島嘅最大地標帕爾馬大教堂。呢座哥德式建築係13世紀嘅時候起嘅。呢座天主教堂嘅主教座堂係興建響一座阿拉伯嘅清真寺嘅遺址上面，風格係受到加泰羅尼亞嘅哥德式影響。佢始建於1229年，直至到1601年先至完成。佢內部嘅裝修好華麗，具有重要嘅宗教同埋藝術價值。不過我哋今次嚟到，佢就因為係復活節假期，所以唔會對外開放。呢幾張相係我哋2017年嚟嘅時候所影嘅。而家就等我哋靜靜地行下呢個小島，感受下佢哋嘅風情。我發覺原來西班牙人好鍾意戴珍珠嘅喎，可能就係因為可以提亮顯白啦。行到嚟呢個市集，有人提醒我哋個背囊打開咗喎，因為西班牙都好多扒手嘅，真係好多謝嗰個熱心人士通知我哋。不過我哋都冇乜損失，因為我哋會將啲現金同埋 passport 擺喺一個貼身嘅腰包裏面。呢度除咗賣珍珠嘅店鋪多之外，Mango 服裝店都好多。我哋而家就嚟到聖米格爾教堂。正值今日亦都係耶穌嘅受難節，好多教徒都會嚟朝聖。呢間教堂嘅建築風格融合咗哥德式同埋巴洛克風格。
佢裏面有好多宗教嘅畫像同埋雕塑，都好值得參觀嘅。出咗教堂，我哋見到一間 local 嘅超級市場，等我哋入去睇下啲物價先。可樂賣個7，等於港幣14-15蚊到啦。呢包迷你意大利雲吞賣3個7歐羅，等於港幣32蚊啫喎，抵！我都買咗返嚟試下。跟住我哋見到呢間賣葡撻嘅好吸引啊，我哋就入去試下啦。哇，好正啊！邊個要邊個講啊 ？Hello, we would like to have one. Which one is the best? You tried it before? No. No. If you want to try, I recommend the traditional. Okay, traditional one with coffee. With the coffee. We bring two. Yeah, 同埋烤嘅。One coffee. One coffee. Espresso. 我哋買咗個葡撻同埋咖啡，一套都係4個半歐羅。佢係 Ely 嘅咖啡嚟㗎，所以咧好濃滑。個奶咧個泡咧打得好香咁樣。試下個葡撻先。好快介紹我哋食traditional啊！好好味。啲蛋撻皮好煙韌喎，咬落去啦，啲餡咧係比較結啲嘅，好味。我覺得好食過我哋澳門嗰啲葡撻。呢條街係美食街嚟㗎，你睇下，連香港嘅雞蛋仔都有得賣啊！西班牙最出名嘅風乾火腿，帕瑪ham，梗係要入嚟睇下啦。見到間呢，呢鋪幾得意喎，入去睇下先。買啲好得意嘅嘢。呢間咪就係香港嘅 Miniso 咯。呢度真係好熱鬧啊，好多 shopping 嘅地方啊！呢個好似我哋油角咁嘅東西，係西班牙人好鍾意食嘅，好似雞批咁嘅麵包。
呢個係帕爾馬嘅市政廳，係當地嘅行政中心，而且亦都係開放俾市民參觀嘅。佢會舉辦好多公眾嘅活動。呢啲大型雕像係展示緊佢哋嘅傳統服裝同埋佢哋嘅傳統樂器。到下晝啦，我哋都有啲攰，揾咗間餐廳坐低飲杯嘢，食少少嘢。我打咗杯露西，我最中意嘅。不過呢杯呢，比較淡口啲，都 OK 嘅。晏晝飲唔好悶。Mango Sprite， 試試。淡啲喎，冇乜味。哇，好正啊！呢個乜筍，好肥美啊！真係好味，飲晒佢，好耶！有冇飲味啊？好唔好味啊？面都紅埋啊你！因為今日晏晝4點就要開船啦，所以我哋好早就上返船。上邊仲有好多娛樂節目會安排嘅，今日就安排咗一個講座，就去了解下呢間船公司佢哋賣嘅珠寶同埋手錶嘅公司。參加完呢個講座呢，佢仲有個小禮物送返俾你添。今日呢條片就到呢度啦，聽日我哋全日喺船上面。聽日再同大家分享下船上面嘅設施同埋有咩玩啦。鍾意我嘅片嘅朋友，麻煩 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可以知道我幾時出片啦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